3、4、5、6、7，多勞多得。錄緊噶咯喎，錄緊啊！係啊，錄緊啦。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又翻嚟我哋交流廣場。嗱，呢期咧Jeffrey Epstein 單嘢咧，我諗都會得到好多人嘅關注啦。當中咧就涉及好多一啲未成年人嘅性剝削事件。我諗好多人咧都會將嗰個集中力啊，將啲焦點啊，係擺喺邊一啲名人涉案啦，有邊一啲嘅 email 啊，入邊又爆出啲乜嘢醜聞啊，或者係講啲乜嘢內容啊咁樣啦。咁但係咧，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去跳開一步去睇一睇，即係其實嗱，我哋呢啲咁嘅平民百姓咧，未必真係有機會去到呢羅利島啊。咁但係咧，我哋呢啲普通人咧，其實更加需要關注嘅咧，係點樣去保護身邊嘅人，特別係兒童咧，去避開呢啲咁樣嘅潛在性罪犯嘅。我唔知大家咧知唔知道，如果當你喺英國啦，我哋移英啦。咁遇到一啲潛在嘅兒童性罪犯嘅時候咧，有啲咩可以做咧？點樣去到保護啲兒童咧？同埋又有冇一啲嘅法案啊，或者一啲嘅方法啊，係可以利用，然之後能夠保護到你身邊嘅兒童啊，或者未成年人咧？嗱，講落去之前咧，就我都希望大家可以subscribe 我哋呢一個頻道啦。咁同埋，如果聽完有咩任何嘅諗法啊，或者意見都可以留言討論㗎喎。咁我哋而家就繼續講有關呢個法案嘅。咁我想講一講呢個法案係乜嘢嘢咧？佢咧就叫做 Sarah's Law 啦。咁其實佢就係用一個受害者嚟到命名嘅一個法案嚟嘅。首先就講下呢一個 Sarah's Law 咧係嗰個發生嘅背景係咩事啦。咁叫得 Sarah's Law，你都知道嗰個事主咧亦都係叫 Sarah 嘅。咁佢就叫 Sarah Palin 啦。佢係一個8歲嘅小朋友啦。咁呢件事咧就係發生喺呢個英格蘭嘅一個叫做 West Sussex 郡嘅一個叫做 Kingston Gors 嘅地方。咁呢個West Sussex 嘅郡咧，其實喺邊咧？就喺呢個 Southampton 啦，或者 Portsmouth 嘅東面嘅一個郡嚟嘅。咁係幾時發生嘅咧？就喺2000年嘅7月1號啦。咁阿 Sarah 咧就喺佢爺爺嘅屋企附近嘅一個粟米田嗰度咧，同佢兩個分別13歲同埋11歲嘅哥哥啦，仲有一個5歲嘅妹妹一齊喺玩緊。咁玩嘅時候咧，佢13歲哥哥就憶述翻咧，就話阿 Sarah 咧玩嘅時候就可能整親啦，然之後咧就因為整親咁，梗係想跑去啲大人嗰度睇下，哎呀可唔可以幫我黐翻塊膠布啊咁樣啦，咁佢就跑咗去爺爺屋企咁樣。咁咧佢哥哥咧其實就想追上去嘅，咁但係咧因為妹妹跑得太快啦，咁佢淨係見到佢個妹妹咧就穿過咗嗰個一個樹籬嘅缺口咧，等到佢哥哥跑到去路邊追上嘅時候咧，但係就已經見唔到阿 Sarah 啦。咁到咗晚上9點鐘啦，一路都等唔到阿 Sarah 翻嚟嘅父母啦，佢就好擔心啦，於是就已經即刻去打咗報警電話噶啦。咁警察咧趕到之後咧，咁阿哥哥13歲嘅哥哥阿 Lee 咧就同佢哋講話咧，佢見到咧有一架白色嘅貨車咧喺車道上邊揸走咗喎。佢其實亦都認得嗰個司機部分嘅特徵嘅。佢話咧就見到一個衣衫襤褸啦，有一個好銳利嘅藍色眼睛啦，同埋牙齒泛黃嘅男人咧，着住一件工裝嘅襯衫咁樣咧，就揸走嗰架車嘅，就喺佢妹妹失蹤嗰個位置附近出現咁樣。咁咧就住呢一啲資料咧，警方已經即刻去到展開咗對當地嘅搜尋啦。咁呢一件事因為都幾轟動嘅，有一個細路女咁突然之間消失咗啦，所以就好快咁樣已經演變到去全國嘅搜尋嘅範圍啦，同埋係到全國性嘅新聞都已經有報導，等多啲人去知道同埋去留意呢一單案。當時咧一個喺呢個 Sussex 郡做個警官嘅阿 Martin Underhill， 咁呢一個警官咧佢就曾經接受過一個 BBC 嘅訪問啦，佢指佢呢一次咧呢個搜查咧其實係佢參與過嘅一個最大規模嘅調查之一嚟嘅。嗰次咧嗰個規模係大到咧係動用咗1300名嘅警力。咁你都知其實講真，英國嘅警力可以動用到1300個，其實都非常之大量啦。同時已經耗資咗成300萬英鎊，都可以睇得出其實無論警方啊或者係周遭嘅人咧都好睇重呢一件事件嘅。咁嗰位警官佢都話呢個任務係非常之艱辛，因為咧佢哋搜索嗰面積非常之大，因為咧疑犯啦咁啊揸住架白色嘅貨車，咁佢可能個移動範圍都非常之大，嗰個搜索範圍係達到數百平方英里，咁即係幾大咧？我用香港嚟到去做一個比喻啦，咁香港嘅新界啦
包括離島嘅總面積咧，就大概有呢個368平方英里咯。咁佢數百平方英里其實就等同於呢一個咁大嘅面積噶啦。咁所以佢出到咁大嘅人力物力去到調查咧，你都可以理解咯。即係千幾人要揾新界加埋離島咁樣嘅面積啊？係啊，咁好渺茫喎，其實。係啊，但係佢本身你都見到佢付出咗好多警力同成本，所以要揾係一啲都唔容易。同埋某程度上，你唔知自己真係揾緊啲咩嘅。一個白色嘅貨車大把啦，你平時喺街道上面。同埋可能佢都會集中去到揾阿 Sarah 咯，即係睇下會唔會有人見過一金色頭髮嘅細路女啊，諸如此類咁樣咯。但係真係都係好普通嘅一個小朋友，即係好難去揾咯，我自己覺得。係啊，所以其實佢父母咧，即係當然唔係淨係警方去到努力搜查啦，咁佢父母其實都會有喺一啲電視啊同埋報紙上邊咧，就每日咧都去到透過啲媒體去呼籲大家幫手揾佢嘅，咁啊靠其他嘅人力就一齊去到揾呢個妹妹啦。但係咧就喺搜尋咗3日之後，都係仲未揾到阿 Sarah 嘅下落啦。咁其實大家都估到一個細路女8歲，如果有成3日你都係揾唔到佢咩下落嘅時候，大家都會有一個比較壞嘅打算，咁所以其實警方佢都認為揾到佢機率咧係降低緊咯，迅速降低緊。咁所以警方其實已經都有同阿 Sarah 父母啦，即係阿 Michael 同埋阿 Sarah 啦夫婦啦，就同佢講話，你都要做好一個最壞嘅打算噶啦。咁亦都解釋咗話，而家咧佢哋個調查重點就應該未必係會揾到仲係活生生嘅 Sarah。而可能係真係揾佢嘅屍身咁樣咯。咁到咗咧，阿 Sarah 失蹤咗嘅第2日咧，其實就佢哋已經好快鎖定一啲嫌疑人噶啦。咁當時咧負責呢個監視當地性罪犯嘅一個警探啦 ，Paul Williams 啦，咁佢已經列出咗5個佢認為最有可能綁架 Sarah 嘅人啦。咁其中有一個男人咧就係名列榜首，佢個名叫做 Roy Whiting。咁呢一個人咧其實都有一啲性罪行嘅前科嘅。咁警方咧鎖定咗呢一個男人之後咧，其實佢喺事發嘅第2晚咧，就已經去咗阿威霆嘅屋企咧，位於呢個 Little Hampton 嘅公寓嗰度咧，對佢進行一個超過1個鐘頭嘅審問啦。跟住然之後問完之後咧，警方咧就再次翻去，就可能想再問佢一啲資料嘅時候，就已經見到阿威霆咧前後有2次咧就走向佢嗰架白色嘅貨車嗰度攞一啲嘢喎。跟住然之後咧，當佢第3日出嚟嘅時候咧，佢就已經擺完啲嘢咧，就諗住上架車就揸架車離開啦。咁警方就覺得好懷疑咧，就立即就攔住咗佢咧。咁其實咧，當時警方憶述翻咧，覺得呢一個行為咧，應該係成功去阻止咗佢銷毀一啲重要嘅證據。咁當時咧，佢哋就警方就到詢問阿威霆咧，咁當晚阿 Sarah 失蹤嗰一日咧，你去咗邊啊？咁阿威霆咧就同佢講話，下晝啊5點半咧就去咗一個叫 Hove 嘅一個 Fun Fair 啦，即係啲遊樂場啦。咁我就唔知做乜咧，總之喺嗰度兜啦。跟住咧，我夜晚咧9點半就翻咗屋企啊，我留喺屋企咁咩都冇做過啦。咁樣講喎，咁啊話自己又唔關我事㗎咁樣啦。咁但係警方咧就喺去嗰個白色嘅貨車嗰度咧，就揾到一張入柴油嘅收據喎。咁而呢張收據咧，其實係威霆咧前一晚咧嘅夜晚10點鐘咧，就喺一個叫做 Poober 嘅地方附近嘅一個 A24公路旁邊一個叫 Blackbird 嘅 Garage 嗰度入油嘅證據。呢一個證據咧，其實就顯示咗阿威霆講嗰個不在場證明嘅矛盾點嘅，因為咧 Blackbird 嘅入油嘅地方咧，同威霆屋企所在講嗰個 Little Hampton 以北大約係15英里處嘅一個嗰個遊樂場啦，即係頭先講嗰 Hove 嘅 Fun Fair 呢個遊樂場咧，係非常之遠噶，根本冇可能就話佢9點半咧就話自己翻咗屋企，跟住然之後10點鐘咧又喺翻呢一個叫 Blackbird 嘅加油站嗰度入過油咯，所以其實佢根本咧就係講緊大話，佢唔係留咗喺屋企嘅。呢一樣嘢咧就引起警方一個幾大懷疑嘅，咁所以咧警方就即刻就上咗去嗰個貨車入邊去搜查佢貨車上嘅物品啦，咁啊揾到一把刀啦、一條繩啦，跟住一啲膠帶啦，同埋塑膠嘅紮帶啦，仲有一支嗰啲嬰兒油啊，咁講真即係都唔係好解釋得到點解會有呢啲咁樣嘅嘢噶啦。咁但係咧你知啊，即使佢有呢一啲嘢揾到出嚟，但係你冇一個好確鑿嘅證據嘅時候咧，咁警方其實都唔係話可以
即時做到啲乜嘢啦。咁警方就調查咗佢背景啦，發現咧其實佢都曾經喺 Sarah 嘅祖父母屋企附近做過一啲建築嘅工作，亦都喺嗰度咧就放過狗㗎喎，即係佢其實係可能踩過點啊，留意過嗰度有冇啲目標人物咁樣噶啦。咁喺接受呢個詢問嘅時候啦，咁阿威霆就承認，係啊，呢架白色嘅貨車係我噶，咁佢就再冇講啲乜嘢嘢咯，但係死都唔肯講喎。哇！但係咧，佢呢度咧，佢明顯係即係叫佢攞咗嗰個叫入油證明啦。咁呢度已經係證明到佢講大話，唔係可以逮捕佢咩？但係我覺得可能冇一個好真係充分嘅證據係可以真係話到你同即係佢同到單案有關係咯。即係佢講大話，佢係有疑點嘅，但係佢冇一個罪名係可以捉佢。係啦，但係佢都經過幾次嘅訊問嘅，佢都繼續有問佢嘅。同埋咧，其實佢身上邊咧，同埋啲手臂度咧係有一啲爪痕，但係佢都冇解釋到咯。即係總之係好鬼死有疑點噶啦。咁有爪痕會唔會可以驗到嗰啲 DNA 啊成嗰啲咧？我唔知佢係咪當晚，即係你知佢1號就失咗蹤噶嘛，咁之後咧佢2號當晚先至去到再去揾佢啦，咁啊唔知佢即係會唔會可以揾得到呢一啲證據仲殘留喺佢身上邊咯？咁所以我諗警方佢都有去嘗試拘留佢嘅，咁但係咧因為冇呢確鑿證據嘅，始終咁樣鋤佢唔入噶嘛，屍體又揾唔到又成咁樣。咁你就拘留咗2日之後，佢就保釋咁樣就走咗啦。咁啊，但係呢條友咧一定係身有屎噶啦，因為咧當佢保釋咗之後咧，佢又冇翻去自己喺嗰個 Littlehampton 嘅屋企，佢就翻去佢老豆住嗰個叫做 Cowley 嘅地方。咁但係呢個 Cowley 呢個地方咧，其實係同佢自己住緊個 Littlehampton 嗰個地方係車程係相距成1個鐘，即係其實佢都冇乜理據係點解無啦啦要搬走，除咗佢身有屎咯。直到去7月17日啦，咁其實一路都揾唔到阿妹妹嘅任何嘅消息啦。7月17日咧，有一個農場嘅工人咧，就喺呢個 Pulborough 呢一個附近嘅 A29公路旁邊咧，亦即係咧頭先我講過係阿威霆咧去入有嗰個 Blackburn 呢一個地方以西幾英里嘅一片田地嘅時候，佢就揾到 Sarah 一條赤裸裸被部分掩埋咗嘅屍體。咁呢個屍體咧，咁可能你都知啦。咁佢其實已經距離阿 Sarah 失蹤已經17日啦。當時有7月係屬於夏天啦，咁南部嘅英格蘭都有啲熱噶啦。咁所以佢嗰個屍體嘅狀況唔係保存得幾好嘅，所以係好難確認得到個死因啦，亦都冇辦法判定呢一個小朋友係咪有遭到嗰個性侵害。我諗佢法醫最初步嘅認定咧，認為阿 Sarah 咧就係死於窒息啦，同埋佢嗰個全身赤裸嘅狀態咧，亦都可能暗示佢真係有遭到嗰個性侵害咁樣咯。揾到呢一個屍身之後咧，其實就已經引起咗一大波嘅宣傳浪潮噶啦，因為咧就即係好震撼啊嘛，對於一個小朋友係有咁悲慘嘅下場咧，係令到好多人都去關注呢一件事。咁所以咧又獲得一啲新嘅證據，咁樣就有人去通報咁樣咯。咁有一個女司機咧，就喺呢個 Blackburn Garage 呢度附近咧，有一條小路度咧，就揾到一個好關鍵證據，就係 Sarah 嗰一隻嘅鞋仔。咁呢隻鞋仔咧喺之後咧，其實會喺一個法證上面提供咗好大嘅證據嘅。咁另外啦，之前咧就提到阿 Rayton 咪去搬走咗去佢爸爸住嗰屋企咧，阿 Cowley 嗰個地方嘅。咁但係咧，因為一條友咧已經揚咗啦個名，即係大家都知道佢係一個被懷疑嘅人啦，亦都係一個有前科嘅人啦。咁所以咧，當地嘅一啲自發性嘅治安維護團隊咧，嗰啲成員咧就走去襲擊佢咯。咁你身有事，因為佢又驚俾人打咧，跟住佢就逃離咗嗰度咧，就露宿街頭啦。咁佢好衰唔衰咧？露宿街頭都算啦，咁你自己咪匿埋一邊瞓咯。咁但係咧，佢喺呢個7月22號咧又偷咗一架車喎。咁呢個偷咗車呢一個機會咧，就俾警方去遞到有機會利用佢偷車呢一個名義咧，就可以拉佢。然之後咧，即係如果入到去罪，佢就可以將佢韞喺個間房嗰度，佢哋有多啲時間進行調查啦。咁啊，咁警方咧真係一路監視住佢噶嘛，一見到佢偷車咧，佢就已經即刻捉佢啦。咁佢當時就好驚啦，又逃走啦，然之後仲撞到2架警車，跟住然之後咧，咁因為駕駛技術咁差嘅時候就俾人捉咗。好似頭先咁講啦，因為呢個偷車同埋危險駕駛咧，咁阿威霆就被捕啦，同埋
俾人判處咗22個月嘅監禁。然之後佢就喺呢個服刑嘅期間咧，警方就即刻攞去嗰架咁嘅白色貨車嚟到做嗰個法醫鑑定啦，即係頭先我所講嗰個又揾到繩啊、塑膠帶啊、嬰兒油嗰架車嗰度攞去做鑑定。咁啊，經過呢7個月嘅調查之後咧，喺2001年嘅2月6號咧，咁威廷咧終於被控謀殺呢一個 Sarah 嘅。喺開庭審訊嘅期間咧，就有幾位好關鍵嘅證人啦，就包括阿 Sarah 頭先嗰個13歲哥哥阿 Lee 啦，因為佢就講過話佢喺 Sarah 失蹤當晚，佢就見到一個衣衫襤褸同埋牙齒泛黃嘅男人噶嘛，咁啊揸住架白色貨車經過噶嘛，咁但係又好可惜嘅一樣嘢就係因為阿 Lee 咧，佢就雖然記得呢啲咁嘅細節，但係佢咧喺辨認嫌疑犯嘅時候就冇認到阿威廷喎，咁但係都仲好彩地咧，仲有另外2位駕駛者咧，佢係有相關嘅證詞嘅，佢係話咧。喺 Sarah 失蹤嗰一晚咧，就喺後嚟發現 Sarah 屍體嗰個地點附近咧，佢見過咧有一架白色嘅貨車停喺嗰個路邊，停咗一陣喎，跟住然之後就揸走咗咯喎，即係好可能咧就係佢棄緊屍嘅時間係有啲駕駛者見過呢一架白色貨車停喺度嘅。咁另外咧，即係雖然有目擊證人啦，咁但係都係冇一個好直接嘅證據去到證明啊嘛。呢個時候咧就係要靠呢個法醫學嘅證據啦。啲警方咧咪揾到話一隻證實屬於 Sarah 嘅鞋嘅。咁喺嗰隻鞋上邊咧，其實就揾到一個有一啲同威廷嗰架貨車上邊相似嘅纖維嘅。咁同時亦都喺嗰架貨車上邊咧，警方係揾到一件 T 恤啦，係揾到一條金色嘅頭髮嘅。咁嗰條金色嘅頭髮咧，經過 DNA 檢測嘅結果顯示咧，呢一條頭髮咧係屬於 Sarah 以外嘅人嘅機率咧就只有1/10嘅啫，所以差唔多幾乎係100% 肯定就係 Sarah 噶啦。咁有咗呢啲咁相對關鍵嘅證據咧，其實都已經係都幾足夠去裁入去啦。咁另外咧，法醫生態學家咧亦都分析咗威廷佢擁有嘅一啲物品上邊嘅花粉啊。即係佢呢啲花粉咧，就係確認得到咧，佢係曾經出現過喺發現 Sarah 屍體嘅地點咯。咁其實你都可以話有直接嘅證據，同埋有啲環境嘅證供啦。咁所以喺2001年嘅12月12號嘅時候咧，經過法官同埋陪審團咧，話都幾長時間喎，4個星期喎，佢都4個星期嘅審判咧，跟住阿威廷就終於被判綁架同埋謀殺 Sarah 嘅罪名成立啦。佢就成功俾人判咗終身監禁。咁你知就算終身監禁都好啦，咁你可能有一個年期你先可以進行呢個假釋啊或者保釋噶嘛，係啦，假釋啦。咁佢都至少要判50年嘅監禁先可以進行假釋咯。咁啊，法官咧就表示其實佢都幾相信阿威廷咧去外出尋找呢啲目標兒童嘅時候啊，就係用呢架白色嘅貨車啦，跟住咧就將呢個白色嘅貨車咧當成一個兒童監獄咯。咁可能就會利用呢架貨車嚟到去捉咗啲小朋友之後咧，就喺上邊做啲不道德嘅行為咁樣咯。當阿威廷咧俾人定罪之後咧，咁佢先前嘅犯罪記錄先至俾人曝光，因為咧原來係嗰一啲犯罪記錄咧，佢哋係唔會想俾陪審團或者知道，因為咧佢驚會影響咗陪審團嗰判斷嘅。因為通常呢啲就係話，你如果影響咗啲判斷咧，佢日後如果上訴嘅時候，佢可以利用呢一個點嚟到打官司噶嘛。即係可能咧，你哋有對我有前設，所以先至告得入我，即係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嗰啲犯罪記錄咧，就可能俾人壓低咗，冇人知咁樣啦。即係至少陪審團唔知咁樣咯。呢一樣嘅情況咧，就引發起一啲公眾咧，就希望呼籲政府去成立一個查閱性犯罪者記錄嘅登記冊，因為大家都知道，喂，根本佢就係一個有記錄嘅人，咁點解佢會可以周圍走啊？咁危險啊！同埋，如果啲公眾一早知道佢係一個咁樣嘅人，或者係一啲父母知道佢住嘅附近有個咁樣嘅罪犯喺度嘅時候，佢可能會提高警覺㗎喎，可能就會唔會俾啲小朋友周圍咁放心喺度玩㗎咯喎，咁樣啦。咁大家就喺嗰個犯罪記錄咧，就揾到阿威廷做過啲乜嘢嘢咧？咁佢咧原來就喺1995年3月咧，阿威廷就喺呢一個 Cowley， 即係佢阿爸住嗰度啊，即係佢之後咪潛逃咗去嗰度住嘅嗰個地方咧，就已經係曾經綁架同埋猥褻過一個8歲兒童，又係8歲變態佬。跟住咧，佢又俾人判處咗4年嘅監禁喎。但係其實咧，原來咧呢啲咁嘅罪行嘅最高刑罰係終身監禁㗎。咁但係唔知點解佢淨係判咗4年啦，而且佢係有講點解嘅，因為咧佢話佢由於佢係及時認罪啊，
即係即刻認罪，咁所以佢係可以判處較輕嘅刑罰喎。咁你都唔係判4年咁少4年太喎。少咁同埋咧，佢最癲嘅一樣嘢就我覺得咧，因為阿威霆咧喺定罪咗之後咧，其實都有一啲精神科嘅醫生咧去進行評估噶嘛。咁係評估過，其實出獄之後咧係極高嘅可能性會再次犯罪。咁但係都放咯。係啦，咁所以佢喺呢個1997年11月出獄之後咧，即係佢其實仲要可能扣咗假嗰啲啦，因為佢原本咪判4年嘅，佢淨係服刑咗2年5個月嘅咋，咁佢就出咗獄啦。咁原來佢係當時英國首批俾人列入呢個性犯罪者登記冊嘅人，但係嗰陣時個犯罪登記冊又冇公開，唔係好知呢一個登記冊有咩用啊？可能純粹係對佢揾工啊嗰啲有影響。哦佢平時日常生活即係唔會真係話哇呢個人係性罪犯住喺我屋企隔離，即係唔會講到俾你聽。可能即係咩 DBS 嗰啲嘢。以我所知咧，其實有個網站，譬如好似蘇格蘭咁樣啦，係可以查到咧，即係你入一個 postcode 咁樣，就可以查到你附近幾多英里裏邊有幾多呢啲咁嘅 sex offender 咯。咁但係咧就實質係嗰個人住喺邊度咧，其實就唔知咯，即係純粹俾你一個好 rough 嘅 idea 咁樣，佢係犯過啲咩你都唔知道咯。我就唔知道，即係頭先講呢一樣嘢咧，究竟係有咗呢個 Sarah's Law 之後先至有呢樣嘢啊，定係已經之前都有咧？哦，呢個都唔清楚啊。不過睇個網站之後咧，就似係俾一啲即係諗住買樓或者租樓嘅人用，就唔似係俾家長，可能都俾家長用嘅，但係即係對於家長嚟講，佢淨係得一個數字，就附近有幾多個人咁樣，冇乜大幫助。同埋佢又唔知道究竟佢附近究竟係附近邊一忽咧，咁我究竟近定唔近咧咁樣。係啊，同埋呢度我都想講咧，就係正因為咧好多呢啲咁樣嘅同兒童有關嘅性罪犯咧，佢哋嘅判刑咧，其實我諗唔止一個係咁低啊。好多時候咧，我哋睇一啲當地嘅新聞咧，都會見到好多即係話哇，判幾年就算啦，係咯，整死人喎，有啲可能係，即係有啲話可能係令到有創傷喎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大眾嗰種睇法都會覺得就喂，判刑咁輕，其實如果你一知道咧嗰個人個位置係點樣咧，大家咧肯定所有街坊咧一定係會上街，一定係會即係有攻擊性啊、示威啊咁樣嘅，因為佢哋知道如果你唔出聲嘅話咧，法庭啊嗰啲嘢又唔會做，出邊咧又唔會有啲工具咧係幫你咁樣，一定係要上街示威咁樣嘅。其實 even 我自己住嘅鎮附近嘅另一個鎮啊，我都有喺 Facebook 啲群組嗰度見到啲 local 就喺一間屋門外示威，舉晒牌，成日都喺嗰度示威嘅，就係講緊入面有一個性罪犯。我唔知係咪涉及小朋友啦，咁但係當嗰啲居民知道有一個咁危險嘅人住喺自己附近呢，嗰個反應係非常之大。所以我覺得法案係當然要保障一啲受害者啦，但我亦都喺度諗個社會點樣可以處理呢啲犯過呢啲性罪行嘅人？佢哋係咪唔可以再同大眾一齊生活呢？係咪真係要揾個孤島放佢哋定係點？即係我都喺度諗點樣處理好咯。其實好似最近都有啲講法，就係話不如做一種叫化學閹割啊嘛，係有咁嘅提議啊。不過你講嗰樣嘢咧，其實係即係你住嗰邊又有啊，喺我哋住呢邊咧，個附近嗰啲鎮咧，喂，我都自己都見過，起碼不下5次喎，就係咧話安置咗一個人喺啲 council house 裏邊，咁而嗰個性罪犯咧，即係有好多次前科，而佢住嘅地方咧係喺一個學校嘅附近，所以啲人咧就非常之緊張，就好似你所講就係喂，喺出邊唔淨止喎，仲掟嘢啊，掟爛啲窗啊，甚至想嘗試拉嗰個人出嚟打咯，好激㗎真係。咁我覺得咧，好似呢一方面嘅嘢咧，喺當時咧，即係 Sarah 發生呢一樣嘢之後咧，其實都陸陸續續有發生一啲相關嘅嘢，而且兼且有一啲爭議性。咁我就會喺之後再補充一下，我哋就可以再討論一下啦。咁我咧都想講一講啦，其實原來當時咧，阿威霆咧，佢哋呢啲咁嘅性犯罪者咧，原來係一叫做性犯罪者改造計劃，但係佢係可以拒絕參加嘅喎，即係我以為佢係一定要參加啦，但係原來唔係咯。咁佢如果唔參加嘅話咧，佢係被逼額外服刑多5個月咯。咁即坐多5個月，但係我可以唔參加咁樣，我以為強制性。佢改造係改造佢精神啦，定係改造佢身體結構？我諗係一定係精神嘅，係咪？同埋即係呢未夠咁變態改造。係啦，即係講真，如果可以改造個身體，我建議係應該要。咁英國比較有人講人權噶嘛，所以佢就可以選擇唔
唔該做。係啦，雖然佢有所謂懲罰啦，咁但係講真，啲，即係講真，你坐多5個月，你又係咪真係阻止得到啲乜嘢嘢？喂，但係唔係喎，咁點你講呢話，即係英國有人權咁，但係當初嗰個電腦大師圖靈都係俾人哋化學閹割噶喎。真係慘喎！咁即係點計只係因為嗰啲咁樣同性戀就俾人化學閹割，咁我寧願係化學閹割嗰啲即係性罪犯咯，係咪先？但係我都聽聞過咧，化學閹割咧，即係其實係俾啲藥嗰啲性罪行嘅犯人食啦。咁其實佢咧，只要自己停藥咧，佢係可以復原翻㗎喎。咁其實又冇人一定話監住佢一日每日都要食喎，所以其實佢可以自己停藥咯。係啊，所以其實到依家你喺度講緊即係所謂嘅懲罰啦吓，你講人性咧，你要俾一啲所謂道德俾呢一啲罪犯咧，其實就真係有好多爭拗點嘅。咁啊，我哋都講翻啦，即係你可能大家就算聽到，喂，你判得咁少又好啦，即使判咗終身監禁咧，一定都會有好多人覺得呢啲咁嘅性罪犯咧。判終身監禁都益佢啦，係咪先？即係有食有住咁樣，咁咪幾爽啦！佢哋喺入邊。咁但係咧，好彩嘅係咧，我呢邊好叫好冇彩啦。即係原來咧，你犯呢啲咁嘅兒童性罪行咧，即使你係一個喺監倉入邊都好啦，對於嗰啲囚犯嚟講係相當之唔受歡迎嘅。咁就阿威霆咧，又自從呢個開始服刑無期徒刑以嚟咧，佢喺監獄入邊咧係遭受到多次攻擊㗎。咁喺呢個係啊，係普通攻擊定性攻擊啊？哦，都普通攻擊，都肉體攻擊嘅，咁都唔少嘢㗎啦。即係好似喺2002年啦，8月4號啦，咁威霆咧就喺佢嗰個服刑嘅監獄入邊咧，就俾另外一名囚犯咧就攞剃刀咧劃傷佢右邊面頰啦，留咗成15cm 長嘅疤痕啦。跟住然之後咧，到喺11年嘅時候7月咧，佢又俾另外一個囚犯咧係謀殺犯嚟喎，嗰個人係跟住拮傷佢對眼咯。跟住然之後咧，到咗18年嘅11月咧，咁阿威霆又遭到第3次攻擊咯喎。佢喺呢個牢房入邊咧，俾另外2個囚犯咧就拮傷咗咯。咁佢就送咗院去治療，但係又之後冇事，佢又繼續翻嚟受審咁啊，受刑啦嚇。喂，點解英國嗰啲監獄咁多啲利器啊、人啊？其實全世界嘅監獄咧都係好多呢啲問題，因為嗰時睇過 Netflix 上面有一套專講世界唔同監獄嘅一套節目啦。咁其實咧大部分啲囚犯咧對性罪行或者對一啲係男人攻擊女人，即係總之你打女人你蝦女人啦，盜亦有道啊。係啦，佢哋係好討厭呢啲人嘅。可能你謀殺犯，你男人殺男人，佢都唔會覺得你係咩事啦。但係對於性罪行犯咧，佢哋係好憎佢嘅，所以有某啲性罪行犯有機會要獨立囚禁嘅，因為如果唔係個監獄就會好多事發生咯。喂，咁啊慘咯，即係有啲公義原來係要喺監獄裏邊先可以施展到嘅話，唔係喺法庭咁啊大鑊啦有啲。咁呢一啲道義咧，即係可能同我哋呢啲相對地一啲即係真係平民啦，或者係唔中意施展一個暴力嘅平民嚟講咧，呢種好暴力嘅公義究竟係咪公義，有好多爭端嘅。咁但係呢個人咧，你知唔知佢去到2024年最近期啊，2月11號嘅星期日下晝5點14分，佢都係俾另外一個囚犯咧去拮傷咗嘅。即係總之佢嗰個沒完沒了啦。即係我諗佢呢個監獄嘅生涯咧，都應該係 keep 住俾人拮噶啦，係啦。嗱，大家都可以喺頭先我所講嘅嗰啲咁嘅阿威霆喺監獄入邊嘅遭遇啦，同埋頭先阿杏兒都有提過，好多人都好憎性罪犯噶嘛，even你坐監入邊嗰啲人都係啦。咁你都可以睇得出啲人對呢啲兒童性罪犯幾咁大反應啦。咁其實呢一樣嘢咧，亦都可以喺當時咧有一個叫媒體咧就報紙嚟，應該係叫 News of the World 咧。公開咗呢個犯有兒童性罪行嘅記錄名單之後，你都可以睇到嗰啲民眾嘅反應咧，你係窺視得到嗰啲人係幾咁憎嗰啲性罪犯。即係好似頭先你哋都有講啊，即係阿杏兒都有講過啦，或者係阿奇哥都有講過啦。即係附近如果居住嘅地方附近有啲性罪犯咧，係嗰啲街坊真係日日咧就走去示威啊、衝擊啊咁樣噶嘛。咁其實呢一樣嘢咧都發生喺當年噶。咁當年咧頭先我哋提到呢一個嘅媒體咧，公開呢個犯罪名單嘅媒體 News of the World 咧，係當年咧去到協助 Sarah 父母咧，去到推動 Sarah's Law 嘅一個媒體機構嚟嘅。咁但係咧，
佢哋呢一個完全公開名單嘅呢個行為係真係幾過激嘅，即係 post 晒啲相啊，跟住然之後可能係嗰個人嘅名啊，可能甚至住嘅地方啊咁樣啦，就完全係公開啦，就唔同而家嘅 Sarah's Law 啦咁樣啦。咁所以當時呢一個名單公開咗之後，就喺民間已經引發咗一大堆嘅波浪噶啦。咁呢樣嘢嘅發生咧，同時亦都係引起咗當時嘅內政部嘅官員對成立 Sarah's Law 嘅一啲隱憂咯。咁因為當時名單公開咗之後咧，就引起咗好多唔少疾惡如仇嘅民眾啦，即係好似你頭先提起嗰啲民眾啦，就走去襲擊呢一啲有性犯罪前科嘅人。咁其實我哋都明嘅，即係好討厭噶嘛呢啲人，即係傷害一啲小朋友嘅人，你真係好難原諒噶嘛。但係如果自己嚟嘅話，就變咗做蝙蝠俠噶咯喎。講開呢樣嘢咧，即係其實你話當時嗰個報社咧，佢係公開晒呢啲咁樣嘅性罪犯佢嗰啲資料喎，係咪？係啊。咁其實咧，以我所知咧，而家有一啲網站咧，其實都係連嗰個人嗰張相啦，同個名啊，未有個住址啊，每日更新嘅喎。即係其實咧，呢一啲網站，我諗相信都唔係一個官方嘅網站啦。如果係官方嘅話，咁警方就唔需要透過 Sarah's Law 去到擠牙膏咁樣擠啲資料出嚟嘅。佢肯定就唔係政府嘅網站嚟㗎啦。哦，不過咧民間就似係咧。有一啲人咧就經常去呢啲咁樣嘅性罪犯相關嘅案件咧，就可能去旁聽啦，或者係本身嗰啲人報料係記者咁樣咧，就走去影嗰啲人嘅相，咁樣去 update 咯。所以但係呢一樣嘢咧，多多少少真係會引起一啲人嘅爭拗嘅，因為咧其實好似我講緊嘅事件咁樣啦，媒體佢咪公開咗啲資料嘅，咁其實咧大家都會覺得好爽快嘅，即係你成班人去走去對付呢啲法庭對付唔到嘅人啦吓。咁但係咧，其實都出現咗唔少誤中副車嘅情況，因為你都知㗎啦，咁你人有相似啦，或者係個名都可以一樣啦。嗰啲被指罵為戀童癖嘅人咧，其實係咪真係你喺報紙上面睇到嘅人，或者你喺網上面睇到嘅人咧？好似呢一個事件咁樣咧，亦都發生過呢啲誤中副車嘅情況咯。其中一個案例咧，就係喺南威爾斯嘅一個女士咧，佢就俾人襲擊啊，咁佢就好擔心自身嘅安全，要逃離居住地。咁大家諗，喂，你係咪就係嗰戀童癖啊？但係唔係喎，原來佢只係一個完全無辜嘅一個兒科醫生嚟嘅啫。咁所以呢一啲事情咧，其實對於阿 Sarah 嘅媽媽 Sarah 嚟講咧，我會覺得佢可能就係其實佢想做嘅嘢唔係呢一樣嘢咯。但係咧，同佢合作嘅 News of the World 咧，好似就變咗攞咗嚟到做一個好 gimmick 嘅嘢咁樣咧，就引起一個民眾嘅波浪咧。所以其實佢都當時有同嗰間報社嘅高層啦，即係亦即係負責跟進 Sarah 事件嗰個人咧，叫做 Rebecca 啦。咁佢建議去到停止呢項活動嘅。咁但係阿 Rebecca 嗰陣時就企到好硬啦。咁但係咧，因為事情咧都真係發生得太嚴重啦。咁唔到一個星期咧，妻家就跪低咗啦，即係好似而家英國政府咁樣，成日好多嘢都突然間跪低嘅。其實內政部都有評論話咧，好似呢一種公開嘅個公審式嘅罪犯嘅名單系統係行唔通㗎，因為咧佢可能會逼到啲戀童癖者會轉入地下，令到啲警方更加難監控佢哋啦，好難揾到佢哋啦。而且會令到佢哋面臨私刑嘅襲擊嘅危險喎。咁後邊嗰個就唔係好關心佢哋嘅，但係你揾唔到嗰啲，即係你追蹤唔到啲戀童癖嘅人咧，其實係的確又多咗一個危險喺度咯。我覺得私刑打錯人先最大鑊啫，即係你個蝙蝠俠你打錯咗個無辜嘅人先係最恐怖啫。係啊，但係其實呢啲嘢都發生得幾多㗎喎，即係好似印度咪成日發生好多呢啲咁樣嘅性罪行啦，即係唔單止對兒童啦，對女性啦，亦都係啦。咁其實佢都有一啲叫做正義之士咧，去到採取私刑㗎嘛。咁但係最後尾曾經都發生過一啲咧，私刑到殺咗嗰個對方，然後先發現嗰個人係一個無辜嘅。究竟私刑啲人係有好多爭議性嘅，究竟當然喺殺啱嗰個人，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大快人心啦。咁但係其實你就有一個好大嘅問題係，你不能監控啊嘛，你根本唔知道嗰啲媒體去公開嘅資訊，或者你自己手上嘅資訊係咪真係啦。第一就係，第二就係，可能你覺得法庭去到判錯咗呢個人，令到佢可以逃離，咁但係其實佢係咪真係無辜嘅人咧？
冇人知嘅喎，係咪？即係呢一個就係私刑所面對嘅一個問題點咯。咁呢個我都對呢樣嘢不置可否，因為我有陣時都會覺得法庭真係放過太多應該要被處罰嘅人嘅，但係都法庭亦都會誤判咯。其實即係可能無罪嘅人都會判咗有罪，都有呢個可能。係啊，其實大家如果有聽下啲唔同嘅法案嘅一啲 YouTuber 都可能有講過啦。其實好多時法庭玩嘅嘢都係一啲有法律上嘅技術層面嘅嘢，未必真係去尋找個真相噶嘛。咁所以，即係呢啲嘢咧，就係有一種好矛盾嘅感覺，就係所以到依家大家都會問一個問題，就係點解呢個世界好似冇正義啊嘛？好啦，咁我唔差咁遠先啦，咁我哋講翻阿 Sarah 嘅媽媽 Sarah 咧，佢點樣去推行呢個法案啦？咁佢咧其實佢想要推行嗰個法案咧，就唔係好似 News of the World 嗰種不受控制嘅公開曝光。而係咧，係可以允許兒童嘅父母啦，或者監護人啦，去到向警方詢問啦，同兒童接觸嘅人咧，係咪有呢個兒童性犯罪嘅記錄同背景啦？咁呢個係一個相對有啲高度管制嘅方案啦，即係可以盡量喺公開與唔公開之間係獲得一個平衡咁樣啦。咁但係當咧呢個法案通過咗咧，當你真係實際去推行嘅時候，其實咧你下邊做嘢嘅人咧，可能就唔係咁諗嘅。有陣時咧，嗰啲指引咧，可能會令到嗰啲人就過於審慎啦。因為咧，佢嗰個犯罪記錄咧，可能係包括一啲未經證實嘅指控噶嘛。咁嗱，如果咧一個人係被定咗罪咧，咁當然，如果佢係一個被定罪嘅罪犯嘅時候咧，咁警方就好容易可以將呢啲嘢披露啦，因為已經確鑿佢係有噶啦嘛。咁但係未定罪嘅咧，有陣時可能有一啲人指控呢個人係佢有一個嫌疑，咁但係冇足個證據指明咧，咁其實警方咧係傾向唔去披露呢一個事實噶喎，咁但係唔代表呢一個人就係完全無辜噶嘛，佢可能本身真係有呢個傾向，只不過冇人捉到佢啫。咁呢一種情況咧，其實咧都透過啲人去申請呢個 Sarah's Law 嘅時候，嗰個數據可以反映出嚟，有好多呢一種咁樣嘅疑點，即係有一個 point 係令到呢一個 Sarah's Law 唔能夠去完整地推行咯。即係好似佢喺2011年至到13年期間啦，咁警方係收到大概4700份嘅申請啦，咁但係當中得700份係披露咗嘅啫喎。咁呢4000項嘅訊息請求咧，點解最終都係冇被披露咧？咁有機會就係因為好似我頭先所講啦，上述嗰個警方傾向審慎嘅原因啦，或者嗰個人真係冇一個犯罪記錄可以披露啦吓，即係可能真係無辜啦，俾人屈啦吓。咁但係咧，實質嘅原因咧，點解冇被呢4000項冇被披露嘅原因咧，係始終冇乜嘢去途徑係可以了解得到咯。咁因為暫時咧，其實啲人咧都係冇一個資訊去到顯示咧，係知道係邊一個人提出呢啲申請啊，或者佢哋動機係啲乜嘢嘢啊。即係其實變相就係你外界咧係冇一個辦法去到徹底去了解呢一個 Sarah's Law 嗰個法案嘅運作嘅成效嘅。咁所以咧有一啲社論咧就會認為咧呢一樣嘢就係反映咗政府係對兒童性犯罪者個披露嘅計劃嘅重視程度唔足夠咯。咁佢哋又覺得咧，政府係冇投入一啲資源啦，去到支持，去到進行官方數據嘅收集啦。咁亦都冇去監察翻呢一個嘅運作同埋嗰個結果啦，冇做到統計分析啦。佢哋就會有啲質疑呢個 Sarah's Law 嘅成效咯。即係佢哋都希望政府係咪可以投入翻一啲資源去到監控，令到佢改善咧咁樣啦。咁當然啦，一個系統咧要點樣去監控，點樣去運作咧，先至可以為社會提供最大效益咧，都係需要有好多唔同嘅範疇嘅人咧，投入一啲好長嘅時間啦、心力去到運作，你先至可以令到佢變得更好啦。咁其實去到2025年7月咧，即係呢件案件25週年嘅時候咧，其實內政部佢哋都有去嘗試檢討翻呢樣嘢嘅，咁佢哋都有表示過咧，本屆政府咧就將會立法去規定噶啦，咁呢個警務處處長係有義務咧遵守呢個已經公布嘅指導方針啦，即係 Sarah's Law 呢個指導方針啦，咁去處理呢一個性侵案件嘅披露嗰方面嘅時候咧，盡量要保持一致嘅做法咯，即係唔好話呢個我就覺得去披露，呢個我又唔披露咁啊，即係總之大家係有一個劃一嘅做法。咁我相信其實大家嗰陣時面對英國嘅嘢嘅時候都會 feel 到佢哋好多時啲嘢都唔劃一噶啦。咁呢個問題已經都唔係淨係 Sarah's Law 噶啦，我諗
係啦。咁我覺得應該好難做到嘅呢樣嘢。咁我都希望啦，佢哋都真係可以完善得到呢個法案，令到更加多嘅兒童係可以喺一個真係安全嘅環境成長咯。因為如果唔係，你就算冇俾佢殺死，一個兒童嗰心理嗰個陰影係勁大嘅咯。我之前都睇過一啲案件係發生喺 Bournemouth 嘅，即係有一個男人咧係真係細個嘅時候曾經俾另外一個男性嘅性侵犯去到性侵過咧，跟住佢係一生都有一個陰影，成長成年咧佢係會不斷吸毒啊，跟住不斷賭博啊，直到佢終於忍唔住啊，咁多年嚟，跟住佢就走去殺咗嗰個人。咁係咪要行到呢一步咧？即係點解我哋係咪可以防患於未然咧？做一啲好啲嘅嘢去保護啲小朋友，令到佢哋有一個快樂嘅環境成長咧？即係我覺得英國其實都係一個比較重視兒童安全嘅地方啦，甚至我覺得有啲誇張啦。即係可能我都明嘅，即係有啲家長其實唔係罰個細路企出街，但係可能自己個細路好嬲咁啊企出街，跟住已經個家長已經係啦，已經俾啲人警告㗎啦，係咪先？即係呢啲嘢你做得咁好，咁但係點解啲性罪犯方面你又要咁歸屬咧？我自己覺得係咯。咁其實嗱，雖然講到 Sarah Law 好似有呢一個嘅漏洞喺度啦，咁但係咧，我依然都係覺得有呢一個系統咧，行到呢一步咧，咁佢媽媽 Sarah 咧真係功不可沒嘅，因為都真係做咗好多嘢啦。咁其實佢話係咪完全冇成效都唔係嘅。咁當時咧喺呢個英格蘭同埋威爾斯引入呢個 Sarah Law 嘅第一年啦，就已經係通過咗1600多項嘅調查咧，同埋900幾份嘅正式申請咧，係令到有200幾名兒童咧免受嘅潛在傷害。咁即係其實可能就係有200幾個資料披露咗出嚟，令到嗰啲兒童嘅家長咧係更加警覺性咧，去到防止啲兒童唔好接觸呢一啲人咁樣咯。我都有一個少少嘅補充啦，即係頭先都聽到佢媽媽Sarah 做咗好多嘢啦。咁其實咧，小妹妹咧Sarah 離開咧，其實真係俾個屋企咧係一個好大嘅震撼彈嘅。當時咧，佢哋兩夫妻咧係喺即係呢件事情發生咗之後3年咧，佢哋就喺9月宣布咗要分居，因為咧理由就係佢個女阿 Sarah 俾人謀殺咗之後咧，係俾咗好大嘅壓力佢。咁佢爸爸咧，阿 Michael 咧喺佢個女失蹤咗之後咧，就患上咗抑鬱症。佢同佢自己結婚18年嘅老婆 Sarah 分居咗之後，就係咁飲酒啊，即係忘卻唔到呢個悲傷可能。跟住就甚至佢喺2011年嘅12月咧，就因為有呢個酗酒嘅成癮啊嘛，咁佢係飲酒啦，就用玻璃杯去襲擊佢嘅兄弟咯，搞到佢要坐埋監添。即係其實好慘。係啊，即係呢啲傷害，尤其是可能我自己睇一啲，即係我因為係嗰啲 true crime 迷啦，有陣時都睇咗好多男性喺心理上面受嗰個傷害，佢未必會講到出嚟啦。即係你從呢單案都睇得出噶啦。即係佢媽媽咧就做咗好多嘢，去到希望呢個之後嘅兒童可以得到保護，但係男性可能承受咗呢個心理傷害咧，當然亦都有啲爸爸係會繼續出嚟做嘢，咁但係有啲男性佢真係受咗呢個好大嘅心理創傷，抒發唔到出嚟。係啊，佢真係抒發唔到，佢變咗只能夠好似我頭先講嗰個喺 Bournemouth 嗰個男士咁樣，佢就去賭博啊、吸毒啊，嚟到去抒發佢心中個壓抑咯，但係都抒發唔到，最後尾就訴諸咗暴力，跟住導致佢有一個要坐監一個咁悲慘嘅人生，本身一個大好嘅家庭係嘛，跟住咧喺分居咗之後11年之後咧，即係2014年啦，12月27號咁，佢爸爸就阿 Michael 就俾人發現佢死咗喺 Craiglang 一個叫 Maidstone 嘅屋企入邊，咁啊45歲就死咗啦，可能飲得太多酒啦，因為死因咧嗰啲警察就覺得唔可以嘅，因為咧佢都知佢真係飲得太多酒啊，佢嗰屍體俾人發現前幾日之前咧就應該係死於呢個酒精相關嘅疾病嘅，大家都知佢因為飲得太多酒，身體唔好，咁都係被人認為係一個自然死亡啦，所以都冇再進行一個死因嘅調查咯。咁其實好可惜嘅一樣嘢就係咧，佢哋兩個人咧曾經喺分居嘅初期咧係接受媒體訪問表示過咧，佢希望係可以將來復合嘅。咁但係好遺憾啦，咁隨住阿 Michael 離開咧，咁呢個願望都唔會實現。咁啊講翻媽媽嗰方面阿 Sarah 啦，咁自從佢個女遇害咗之後咧，佢就一直都好致力去到爭取賦予家長知情權啦，同埋咧俾嗰度啲人咧可以知道社區入邊係咪住緊一個已被定罪嘅兒童性侵犯者啦。咁佢喺08年咧就喺佢呢個發起呢項運動嘅8年之後啦，即係
咁英國咧就4個警隊咧就推出咗一個試點計劃，就係都好成功嘅。咁個試點計劃咧就可以保護咗60幾個兒童啦。咁去到2011年就係我頭先講嗰個喺英格蘭同威爾斯咧就保護咗200幾名兒童。呢個 Sarah's Law 咧都係有佢嗰個作用嘅。咁咧佢都好犀利喎，去到佢04年嘅時候咧，佢出版咗一本佢講佢自己嘅書啦，就係叫 Sarah Palin A Mother's Story 嘅書啦。咁佢就講咗佢面對佢個女俾人謀殺嘅經過啦，同埋呢場悲劇對家庭嘅影響啦。仲有佢就點樣去推動呢個 Sarah's Law 所做嘅努力咁樣啦，咁啊出咗一本自傳嘅書啦。咁同時咧，佢喺呢一個期間咧，佢都同另外一個女士咧去創辦咗一個叫做 Venus Post 嘅一個組織啦。佢係一個倡導兒童權利組織嚟嘅，都幾威㗎。除咗做呢一個組織之外咧，即係一路到而家佢都應該推動緊相關嘅嘢啦。咁佢去到08年嘅年尾咧，佢係俾英國咧係授予咗呢個大英帝國勳章，即係 MBE 嘅。咁佢去到12年咧，亦都俾呢個Open University 咧就授予咗榮譽博士學位，所以佢而家嗰個名銜就係 Dr. Sarah Palin， 跟住然之後 MBE 咁樣嘅，係啦。咁佢都係喺社會上邊有一個成就啦，同埋佢真係做咗好多嘢咯。咁啊繼續從事一啲幫助兒童性虐待受害者嘅工作咯，同埋繼續打擊呢類虐待行為。咁但係咧就有少少嘅花生啦嚇。咁即係頭先我都有講過咧，除咗係 Sarah 嘅媽媽 Sarah 去推動呢一個 Sarah's Law 嘅時候咧，即係唔止佢一個噶嘛。咁仲有呢個 News of the World 呢一個新聞機構去到一齊去到揭發呢一個事件噶嘛。咁但係咧，其實呢一個新聞機構咧，亦都係俾人揭發咗一宗電話竊聽嘅醜聞嘅。咁佢呢個報社嘅員工咧，就係為咗獲取呢個新聞嘅報導啦，亦都參與咗呢個電話竊聽啦、賄賂警察啦，同埋施加唔正當嘅影響嘅活動啦。即係當年Sarah 啦，即係 Sarah 嘅媽媽啦，亦都係呢一個電話竊聽嘅受害人之一嘅。佢點樣俾人竊聽咧？就係咧Sarah 咧，佢嗰個俾人竊聽嘅手機咧，原來就係呢一間報社嗰個編輯，即係頭先我講嗰個 Rebecca， 即係跟進呢一單事件嗰個編輯啦 ，Rebecca 女士咧就俾佢嘅喎。原來就係呢一個 Rebecca 咧就走去竊聽佢當時咧女受害時候，即係可能Sarah 要成日去打電話去同啲警方聯繫啊，或者佢要做啲咩嘢嘅時候咧，就俾呢個 Rebecca 竊聽咗啦，跟住攞嚟做新聞咯。咁呢個相關嘅指控曝光咗之後咧，咁呢一間報社執咗啦，即係搞唔掂啊，因為咁樣即係好大醜聞咁。對於媽媽Sarah 嚟講咧，佢係真係非常之咁失望啦。第一就係當時佢可能都覺得呢個 News of the World 咧係幫緊佢噶嘛。咁當然啦，但係我哋頭先睇過一啲資料，我哋都會覺得其實呢一間報社都係想攞啲堅力啦。咁所以對於Sarah 呢一個受害人嚟講咧，好似一個戰友出賣咗佢咁樣，咁佢就覺得徹底崩潰同埋極度嘅失望啦。咁佢嘅一位好親密嘅同事咧，亦都表示覺得好 heartbreak 咯，呢一件事對佢令到佢好心碎，即係又係一個傷害佢嘅一個團體咯。即係我都唔知，即係呢啲咁嘅媒體同埋呢啲咁嘅施害者咧，都成日令到一啲真係平民百姓受到好多嘅傷害。報紙佬都唔好信晒喎，真係㗎。有幾多個人係真係好真心地幫你，可能唔會冇嘅，但係要自己有一個警覺性咯。不過對於當時Sarah 嚟講，我覺得佢都冇咁多心力去到質疑或者懷疑人哋啦。咁其實呢個女死咗咧，就真係改變咗佢哋成個家庭嘅一切嘅嘢啦，亦都奪走咗呢個完整家庭嘅幸福啦。都咁講啦，亦都係因為呢一件事咧，就改變咗好多一個潛在嘅受害兒童嘅命運嘅。咁其實保護兒童嘅安全咧，係我哋都作為一個成年人嘅責任啦，係咪先？咁如果我哋察覺到一啲可疑嘅人去接近兒童咧，我哋可以點樣去到用呢個 Sarah's Law 去到保護小朋友咧？咁我哋咧其實就可以去到 search 呢個 Sarah's Law 啦，咁你會揾到呢個 Police UK 嘅官方網站嘅。咁其實係申請方法都有3個方向嘅，可以做一個線上嘅申請啦，即係網上申請啦，或者打電話啦，打101啦。或者你就親身去到當地嘅警察局咧去申請嘅。咁你申請嘅話咧，都真係需要攞定嗰啲你懷疑嘅人嘅資訊啦，同埋咧其實你係需要代表一個細路仔或者多個細路仔申請。佢都有講，如果你唔係嗰個孩子嘅父母，其實都可以申請嘅。不過之後再講埋下。咁我講咗呢個，如果你作為父母，你懷疑你自己嗰個小朋友係有一啲令人可疑嘅人接近你小朋友嘅時候，你
就要提供啲咩資訊啦，俾一啲聯絡嘅方法啦，你所懷疑嗰個人嘅一啲資料啦，即係盡量去攞啦。可能你見到嗰個有個人去同你個小朋友形跡可以咁樣傾偈嘅，咁你咪上前了解下呢個係咩人咯。咁啊同埋你個小朋友嘅資料啦，仲有你覺得令你覺得懷疑嘅地方啦，都係一啲你需要提供嘅資料嚟嘅。呢一個機構咧攞咗一啲資料之後咧，其實佢都會同時將你所提供嘅資訊咧分享俾其他嘅機構嘅，即係譬如一啲社會福利嘅社會服務機構啊、援營嘅機構啊，或者醫療服務機構啊，咁佢可能就會喺多方面去到搜尋呢一個人嘅資料，或者係亦都可以同時間去到即刻進行一啲相關嘅制止呢一啲事情發生嘅一啲動作，咁樣佢可以做到咯。如果咧申請咗呢個 SARA Law 之後咧，咁你就會佢哋咧就會喺24小時之內咧就進行核查啦。咁當然如果佢哋認為個兒童係真係好危險嘅咯，佢哋會即刻採取行動嘅。佢話同埋佢都會判斷下你嗰個請求咧，其實係咪真係符合呢一個 SARA Law 嘅規定啦。咁佢哋如果決定咗佢會繼續推進你嘅申請嘅話咧，咁佢就會喺10日之內咧就進行一啲深入啲嘅 interview 去到了解翻，即係可能佢再聯絡翻你啊，你有冇多啲資訊可以提供啊，諸如此類咁樣嘅嘢嘅。咁佢都話佢會去選擇一個你認為安全嘅時間同方式同你聯絡嘅，即係佢唔會有條友咁企喺嗰個你懷疑嘅人企喺度，跟住你就走過去，喂係咪佢啊？咁樣就唔係咁黐線嘅。咁即係係10日內咯，佢話10日內咯，係啦。喂，咁但係咧嗱，以我所知啦，就你講資料概括性啦，就係如果我覺得嗰個人可疑，咁係要攞啲乜嘢資料，同埋我如果唔係嗰個小朋友，咁我又需唔需要攞小朋友嘅資料先可以用到呢個 SARA Law 咧？係頭先都有提過嘅，即係佢咧，如果你真係懷疑呢個人嘅話咧，其實佢都希望你盡量提供得到嗰個人嘅資料嘅，即係個樣個相咁樣啊？係啦，可能相啊，或者係你可能上前問到佢大概住喺邊啊，大概啲名啊，可能外觀特徵啊嗰啲嘢，我諗佢都會知嘅。同埋細路仔嘅資料，其實佢都希望你可以提供得到嘅。咁即係基本上，如果你發覺個細路仔啦，俾人哋性騷擾緊啦，咁你上傳即刻問你叫咩名，你住邊咁樣，咁大家都知道大家想點噶咯喎。係噶，咁佢即係我諗可能你可以旁敲側擊咁樣去問，又或者係總之你懷疑嗰個人咧，即係我諗佢個作用就係如果你真係發現緊呢條友已經性侵犯咗，我覺得你真係即刻報警啦，而家真係，即係你有一個咁確鑿嘅證據嘅時候。第二就係如果你有懷疑嘅。即係你對呢個人有懷疑，佢可能未做到好明顯嘅動作，咁但係你覺得呢個人三面口又古古怪怪，成日喺度踩點揸車喺度望嚟望去，啲僆仔有啲眼光又啲鹹鹹濕濕咁樣咧，咁我覺得佢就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嚟到了解下究竟呢個人有冇咁樣嘅背景咯。咁但係咧佢話咧，如果你唔係嗰個細路仔嘅父母嘅話咧，你其實都可以報案嘅。即係你都可以申請呢一個規定嘅，咁但係咧呢個申請咧佢就唔會直接話俾你聽你所懷疑嗰個人嘅資料噶啦，即係佢通常呢一樣嘢就係你申請完之後，如果你係嗰個細路嘅父母，佢會話俾你聽，呢個人係咪真係有嗰個案底喺度噶嘛？咁但係你唔係嗰個父母嘅話咧，佢唔會話俾你聽嘅，但係咧佢會將佢講啊，佢會將呢啲記錄咧就記錄在案啦，跟住就會去到採取佢哋自己嘅行動，但係佢就唔會披露俾你聽究竟呢一個人係咪真係嗰個罪犯咯。不過我覺得如果咁樣，就算你同嗰個小朋友冇關係啦，咁你揾到嘅資料，如果嗰個人真係有性侵犯呢啲咁嘅罪犯，其實應該點都要同嗰個小朋友嘅父母講翻聲咯。我都覺得係，即係你都要去提點翻對方，即係大家鄰里上邊都要，其實好靠鄰里嗰方面嗰個配合噶啦。如果唔係咁樣，你做咗咁多嘢做乜嘢啊？係啊，同埋我覺得有個漏洞喺度，即係你呢個咁樣嘅做法啦。假設嗰個人唔係父母，唔係細路仔嘅父母，咁佢問到嘅資料，跟住咧就報案啦，咁樣講啦。咁跟住咧，然後你又話，因為佢唔係父母咧，就之後就唔會再向嗰個人 update 啦，咁樣。係啊。咁如果佢又唔同父母去講，咁咪可以俾嗰啲處理呢個 case 嘅人偷懶咯。係啊，所以我頭先都講話佢會跟進嘅，即係處理呢個 case 嘅人會跟進嘅。喺個運作上我覺得係有啲缺點咯，呢樣嘢。佢個意願係好大，好似有啲缺點喎。
我都明點解佢唔敢做嘅，即係佢都會擔心你係利用呢一樣嘢，但係其實你又唔係關心你自己小朋友喎，你利用呢樣嘢去到起嗰個人嘅底，或者係想做啲乜嘢嘢不法嘅行徑啊嘛，即係佢都要叫做保障翻嗰個俾你調查嘅人嘅一啲私隱咁樣咯，所以我都明佢有呢一個考量喺度嘅，但係喂，佢係咪真係有做嘢，你真係唔知咯，係咪先？即係如果好似頭先咁樣講話。警察係覺得喂，咁佢呢個人係曾經俾人誣告咗喎，佢都冇俾人定罪嘅，咁是但咯咁樣，咁其實你都係妨礙唔到啲乜嘢，即係你冇一個可以真係阻止得到呢啲小朋友去到被傷害嘅一個實質嘅功能咯。咁始終你知有法例呢一樣嘢咧，你點樣去堆疊都好啦，你都係有一個唔夠完善嘅方法㗎啦，係咪先？咁所以啲做父母嘅真係更加小心啊！要係啊，即係可能好似奇哥頭先講話，有一啲網站係可以睇到附近有啲幾多個性罪犯喺度嘅，咁移民過嚟嘅時候買樓嘅時候睇埋呢一樣嘢咯，了解一下咯。講呢樣嘢，頭先你講嘅時候，我都睇咗啲網站啦，就真係發現附近都有一個好近。不過咧，我自己覺得即係呢一啲資料咧，始終唔係一個真係法庭或者一個警方官方所公布嘅資料嚟噶嘛？呢啲可能係其他嘅一啲居民啊、一啲鄰居啊或者熱心人士啦，去到報料噶嘛。或者我覺得得個知咯，即係嗰啲新聞網站出晒咯。我可以自己再進行一調查嘅都係啊，即係如果你住嗰區啦，咁啊喺個 Google Search 其實好易嘅啫，咁就打翻自己地區啦，跟住再加個 sex offence 咁樣咧，咁跟住搜尋嗰啲新聞，咁其實都好易揾到。我覺得其實係啊，即係人在異地啦，大家啱啱過嚟，你小朋友雖然話細路仔適應能力快啫，但係作為家長真係好需要去到可以保護得到小朋友，你提供一個相對你覺得係一個快樂嘅環境俾佢成長都好啦，你亦都需要留意一下究竟呢個地方附近有冇一啲可能會令到你小朋友有危險嘅人物存在咯。係咪即係呢個原因就係細個阿媽成日唔俾我哋自己落公園玩？即係唔俾你周街走，係咯，即係可能而家都係要咁。你香港70、80年代嗰啲都好犀利㗎啦，呢啲嘢。澄清一下，我唔係7、8、10年代嘅小朋友。好啦，好，你後生啲嘅，係啦，你生存嗰個時代應該都係一個好安全又快樂嘅香港。係啦，咁我哋今日分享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希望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呢一樣嘢咯，唔好忽略呢啲小朋友嘅安全啦。係啊，大家小心啦嚇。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啦，好嘛？係啦，下次再見，拜拜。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嘅節目，就記得 share、subscribe 同埋 like， 仲要撳埋個鐘仔。仲有，如果大家有啲咩題目想我哋去講嘅，都可以喺我哋個 comment 度留言。多謝。